前兩日啊，我同個北方朋友食飯，咁講起呢，我哋粵語有自己嘅文字體系嘅，好多名詞動詞啊，同普通話唔同嘅噃。佢又唔信，話最多咪發音爭少少。我話嗱，譬如動物，我哋粵語啲講法完全唔一樣嘅。例如蜘蛛，我哋叫蠄蟧；猴子，我哋叫馬騮；蜻蜓，我哋叫唐尾；壁虎啊，我哋叫鹽蛇；蚯蚓呢最難啦，我哋叫黃犬嘅；八哥啊，我哋叫鷯哥；蜈蚣呢，我哋叫百足；青蛙我哋叫田雞；仲有咩甲魚啊、鱉啊，我哋叫水魚嘅；最著名嘅爭冷呢，我哋叫曱甴。咁呢啲詞啊，有啲呢係古漢語流傳落嚟嘅，譬如話馬騮啦咁；有啲呢就係源於本地嘅傳統，例如曱甴，咁同普通話呢好大差別嘅。咁嗰位北方朋友呢，聽到眼都大晒，話喂，你哋粵語字成一個語系㗎？我話唔係，只不過我哋漢語呢博大精深，就唔係普通話呢可以涵蓋晒咁解嘅啫。